我再三強調，講英語一定要音節輕重分明。我哋經常用嗰兩本字典，有本叫做牛津，英文係 Oxford， 第二個音節咧係 ford， 千祈唔好話 Oxford。另外一本字典係 Longman， 第二個音節係 man， 千祈唔好刻意話 Longman。Oxford 同 Longman 第二個音節咧都係用呢個做母音，僅僅可以聽到，近乎模糊，因此叫做模糊元音。有啲專家叫佢做 neutral vowel。neutral vowel 呢兩個字都有一個模糊元音，好多學生似乎咧就唔知道有咁嘅母音，因此先至將 purpose 讀成 purpose。跟住呢啲字咧可以攞嚟做練習嘅 Poland、moment、surplus、contain、comfort、cupboard。最後呢個字係 considerate。千祈唔好講 considerate。總之一句啦，唔好斷估，查多啲字典。